點解話而家啲女裝衫玩完啦，仲不如童裝呢？我揾到咗一件我老表20年前米4嘅幼兒園校服，廣東人係嘛？邊個細路仔冇繼承過自己親戚啲衫呢？呢件衫我攞佢嚟做睡衣，起碼斷斷續續着咗6-7年，但佢而家穿咗2個窿，我唔着啦。其他佢有幾咁襟着我就唔講啦。重點係睇佢個版型，呢件衫真係太紅啦，所以我用頭髮稍微擋一擋下，咁樣呢，可以睇到佢呢個領口係一個正常嘅圓領。而家啲 T 恤唔知點解買翻嚟呢，係咁樣箍頸嘅，鎖喉嘅吓，跟住膊頭位係一個正肩嘅膊頭位，咁下邊呢度腰呢度咧好神奇，就係佢着起身咁睇落係修身嘅，但係咧對於我嚟講佢就係闊落嘅，佢係有餘量嘅，亦即係話佢整體睇落係一個修身嘅效果，但係實際佢着上身係比較寬鬆嘅，長度又係唔長唔短，你可以就咁着，你都可以將佢衝入條褲度。重點係咁樣版型嘅 T 恤喺女裝市場非常難揾，而呢件衫佢只不過係20年前一件1米4嘅童裝。點解話女裝市場有啲黐線呢？呢件係我買到大細差唔多嘅衫，呢件衫喺女裝市場標乜嘢？1.65米嘅大碼，跟住呢件衫同埋我紅色嘅呢件衫擺埋一齊，竟然係我紅色嘅呢一件1.4米嘅幼兒園童裝，仲要再打一圈，你話女裝係咪黐黐地線啊？係咪啊？